馬來西亞咧就有三大民族，係啊。不過我哋講話咧，佢講華語啦、福建啦、廣府啦、客家啦、馬來文啦、英文啦，後邊差唔多潮州話都識啦。你識咁多隻個喎？你識曬咁多隻喎？哇，緊要喎你！所以我哋有最少有每一個馬來西亞人啦，最少識講6種語文啦。哇！我哋之前話4種，而家講緊6種添。6種，有啲去到8種啦，甚至吉靈話佢哋都識講啦。啊，係啊，做啲真係識講㗎。有啲識講㗎，不過我就唔識講，我識聽多少啫。嗰啲係臭話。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好多人呢就對咧生同死咧都好忌諱嘅喎，佢哋咧就好唔中意咧喺度講咧究竟死咗之後會點啊？死嘅時候咧又需要做啲咩儀式啊？佢哋都好怕去講嘅。咁究竟人死咗之後係咪真係咁可怕呢？咁如果死咗之後打齋發誓嘅儀式，究竟佢背後意義咧又係咩呢？咧就係咧馬鈴薯叔叔咧，今日咧佢準備咗一個 event，咁咧就係咧約咗一班咧好特別嘅人。我咧平時我好想咧訪問佢哋嘅，咁今日咧就有機會啦。邀請到幾個師傅啦，係道士師傅啦，係有客家喃嘸啦，係有廣府喃嘸，有福建喃嘸，都一齊嚟講下我哋嘅馬來西亞嘅樊兒嘅賴常啦。好似咧阿黃子華套戲破地獄一樣。可能應該會表演一下。其實講破地獄咧，我好想講係自己嘅地獄要破先。好多人都好，我可以做喃嘸，但係當我上鏡嘅時候，我都會驚。好多單親媽媽做咩會唔敢衝出去做自己嘅嘢？係。所以今日我哋有第一位單親媽媽，特別嘅單親媽媽，佢係幫人哋清潔死屍嘅。身份好特別喎。係。等我咧帶大家去探討一下喺馬來西亞人死咗之後，佢個法事儀式嘅程序啊，同埋係點樣進行嘅呢？原來咧每一個法事儀式咧，佢背後都有個意義嘅喎。你叫什麼名字呢？叫周一。周一。哦。其實我什麼都有做的，就是從收屍體回來收殮啊，然後到接觸到屍體要淨身沖涼、換衣、化妝到 service 出殯全部都有。哇！佢直情係阿黃子華嗰個角色嚟喎，由頭到尾都有做過嘅喎。唔驚嘅咩？怕是沒有講怕，因為沒有得選擇那時候啊。為咗錢咁即係揾好多錢嘅。有啲係有底薪，係好平嘅啫，係1000幾百蚊嘅啫。我哋係計單嘅，斷單計嘅，斷單計嘅。咁即係講由醫生樓再個遺體翻嚟鋪頭，又計一單咯，包埋着衫咯，由鋪頭再去殯儀館，撈埋佈置嗰啲嘢，又計一單咯。幫出殯又計一單咯。夜晚做 service， 即係講5點到10點又計一單咯。老闆要你幫手啊！有幫手喎，即係有揾老闆幫手。而家又要幫手啦，因為阿哥92歲過身咗，樣就可以睇翻嚟做啊。馬來西亞咧就有三大民族，不過我哋講話咧，佢講華語啦、福建啦、廣府啦、客家啦、馬來文啦、英文啦，後邊差唔多潮州話都識啦。你識咁多隻個喎？你識曬咁多隻喎？哇，緊要喎你！所以我哋有最少有每一個馬來西亞人啦，最少識講6種語文啦。哇！我哋之前話4種，而家講緊6種添。6種，有啲去到8種啦，甚至吉靈話佢哋都識講啦。係啊，做啲真係識講㗎。有啲識講㗎，不過我就唔識講，我識聽多少啫。嗰啲係臭話。如果你問我生死係咪真係咁重要呢？死亡係咪真係咁可怕呢？其實我自己覺得
死亡咧唔係咁可怕，因為咧，當你有機會嚟到呢個世界，已經係賺咗。呢句説話咧，我係好銘記於心㗎。咁就何必去介懷幾時落車呢？不如好好欣賞沿途嘅風景啦。其實一個人有幾長命呢？我哋真係自己控制唔到㗎，因為咧呢啲係上天已經安排咗，你有幾多歲命咁樣嘅。但係咧，我哋人咧可以控制係咩呢？就係喺我哋嘅人生之中，喺呢幾十年嘅人生之中，究竟你點樣去經歷？經歷嘅過程究竟係開心多定係唔開心多？如果你諗到呢一樣嘢，你就應該知道啊，我應該好好欣賞呢個風景，我應該好好咁樣面對我嘅人生。我係咪希望開心嘅時間多過唔開心嘅時間呢？我哋究竟係點樣選擇呢？呢啲就係你可以控制㗎。喂，原來馬鈴薯叔叔咧有個 studio 咧，俾人教課程嘅喎。冇錯啦，佢有時呢啲學生咧需要利用到呢一個影棚咧，佢都會借俾佢哋咧做讀書啊、拍 video 啊、做功課之用嘅。佢哋好似電視台咁嘅先。係喎，你睇下佢哋全部咧用呢個綠色嘅畫面啦，但係你睇下佢哋咧係有晒背景嘅，即係非常專業嘅喎。啱俾佢煮飯啦。哦，啱俾你煮請埋你飯影住你煮飯，即係煮講飯。煮飯。你話你嘅炒粿條好食啊嘛，係咁我叫你上嚟嘅炒粿條，咁樣我有呢個炒粿條咧，咁樣你嘅檔口喺邊度？我combine起你，我就介紹你嘅炒粿條俾人哋，因為我啲係幫我啲小販嚟揾多，即係佢哋辛苦嘛，我哋幫佢。推廣一下。所以推廣一下，咁我呢個咪有得煮飯嘅。要幫助一啲咧，因為佢自己就算做得好，佢冇宣傳咧，都人哋唔知佢喺邊度噶嘛。咁馬鈴薯叔叔咧就話叫佢過嚟炒一炒，跟住咧再拍攝佢哋咧，究竟個檔口喺邊度？下次你有炒，你叫我幫你拍攝下嘅嘛。好多人咧，佢冇信心。係。佢連埋上嗰個電視嘅鏡啊，我咁嘅電視台電視鏡，佢都覺得好辛苦。所以我哋又鼓勵佢哋嚟上嚟呢度。搽下香水啊，搽下胭脂啊，因為好多單親媽媽啊，好話唔好聽，佢你入邊嗰個底芯啊，都10幾年冇換啦。呢個 idea 老闆唔錯喎，喂。唔驚，喺棺材嗰度。原來頭先馬鈴薯叔叔講嘅廚房就喺呢度喎。喺呢度啦，就係婦女新知咧，嗰啲方太過嚟喎呢個係。喺度煮嘢食㗎，教人煮嘢食嗰啲咧，就喺呢一度啦。哦，即係嚟結婚多啲喎呢度，其實搞到。係啦。哦，化妝間係。呢個化妝間係有好多燈啦、燈泡咁樣嘅。空機呢度就有全部俾你煮食嘅。我前面有埋抽風機喎，係喎上邊。即係有呢啲鑊啊，全部齊。所以呢個咧又可以移動嘅，呢個可以移動。哦，仲可以褪出去添嘅。褪出嚟㗎。可以褪出嚟。喂，師傅，下次我哋請人拍嘅上呢度拍啦。係喎，即係影拍先。即係佢影拍嚟拍，唔使搞咁多嘢。係。可以坐呢度傾偈嘅，可以咁樣拍。防止有回音啊，拍出嚟個聲音就好啲咯。你就坐入邊冇回音嘅。係。師傅你好。好榮幸，好榮幸咧，可以訪問下胡師傅啊，係。有緣。係做邊一類型嘅儀式啊？做廣府儀式啦。廣府儀式嘅，即係幫人打齋，抑或係乜嘢嘅咧？做法事啊。做法事。嗰啲往親戚打齋又有。係。好似神廟做神棍嗰啲啊又有。我知阿馬鈴薯叔叔話你好犀利喎，你直情咧係會飛過香港幫人哋做啲法事嘅喎。55年咯。我50年啊！經驗好老道喎。祖傳㗎嘛。你係祖傳嘅，我知同嗰破地獄嗰套戲一樣，一代傳一代咁樣係咪？係啦。係啦。下一代啲細路哥就冇興趣學。收徒弟啊咁。我收徒弟。係有收徒弟啦。眼望故事啊。係。即係我未做之前啦，仲讀緊書啦嚇。嗰時咧，我阿爸佢哋做法事做到半夜3點半翻嚟嘅放工嘅。我翻嚟咧，以前嗰啲門係橫出嘅，係要敲門，我哋要起身開門先入到嚟嘅。嗰時我哋隔離一個老人家過咗身，佢另外就安喺邊皮嗰度。嗰日我阿爸做完法事翻嚟，我咪出去開門啦。一撞出去啫，一個白影閃咗落個靈位嗰度。咁樣我就諗住係小偷啦，就冇理佢啦。開咗門，開晒燈啦，我走入去睇，咩都冇。你真係親眼睇得到嘅喎，一個白影咁樣閃住過啫。
所以呢啲都係一啲後尾我問我爸爸，我你梗係見到嗰個往生者啦，係我又唔曉驚唔曉靜。係做一條路咁樣俾佢哋往生者又係可以安心，而喺度仲係佢嘅子子孫孫咧，都係有得個安心咯。我覺得呢一啲儀式其實係有咁嘅功效嘅。係咯，老師傅，係好，你又翻嚟嘅？係咯，你我買生果啊，聽日初一啊，拜神啊，聽日。我想問下，其實而家咁樣準備一個儀式咧，之前係咪好多功夫要準備嘅咧？要攞往生者嘅資料啦、生死日子啦，你踩回魂嘅日子啊、成啊，同埋做出嘅日子啊，同埋要開俾大家咯。即係要講翻俾你哋聽，邊個日子就要嚟拜祭咁樣。係啦，跟住當天就睇參十王啦，拜咗當天就幫就係家屬上孝，上咗後就買水俾個往生者洗完嘅，跟住開條陰司就俾個往生者行咯。程序嘅，係啦，好，所以唔阻啊師傅，唔該晒。你好，阿梁師傅，梁師傅係客家師傅係嘛？客家師傅。哦，你識講廣東話嗰陣係咩？識，我講客兩族。哦，犀利！一個係佢哋拜三清，一個拜三寶。我咩意思咧？三清係道教三清。呢個元始天尊、通天教主同太上老君。三寶咧就係分佛法僧三寶。即係三個唔同嘅一個係門派神，係一個道教神。不過我哋嘅係松丹二學，道佛一樣。道佛一樣。我往生者嘅導遊，就係佢點樣翻嚟，然後幫佢安靈位，跟住就幫佢做表，俾大臣知道佢嘅葬禮係幾多日嘅，然後就幫佢解除生前嘅疾病。跟住就幫佢參拜10殿閻王，10個殿嘅神，參拜咗，跟住做破地獄儀式咯。破地獄儀式咧，係咪即係跳金盤嗰啲啊？冇錯。我見到師傅有劍㗎，攞上嚟。有劍，有劍嘅。係。我哋嗰破地獄咧，就係講帶王者參拜佢應該參拜嘅神，解佢嗰啲有阻礙佢上出嚟冥間嘅，咁啊地獄咧就唔係講一個坐監嘅地方嚟嘅，只係一個生死門，眾生六道都係經過嗰個門去投生嘅。我做咗38年，38年我係接我爸手嘅，我父親係師傅嚟嘅，我仔接班咗㗎啦。我接班咗添㗎啦已經，犀利！而家等我孫仔啫，等你孫仔。唔係講隨便一個就可以做嘅，第一做。有啲你學極都唔識，有啲嘅冇咁嘅天聰，有天聰就比較快啲做快上手。咁要學幾耐先有基本功㗎咧？講就係基本功，大約係3年幾。如果講快，3年幾可以換師，有啲耐5年、10年都冇定咗。馬來西亞嘅師傅咧唔係咁容易做啊，因為係好多規例，同埋有好多嘅，佢做得好 detail 㗎。冇辦法，因為我哋係5000幾年嘅中華文化歷史嚟嘅，我哋中華文化。我哋有承傳落去，一代世代咁樣傳承落去。係，我連樹叔叔呢個係乜嘢嚟㗎？4C嘅，我擺4C嘅。係啦，即係擺姿勢。新年到而家㗎啦喂，係啦。即係做 CPR 咩？係嘛？佢做 CPR 啊 ？CPR 咁我做嗰個病人啦，你幫我 CPR 咯。可唔可以啊？你做啦，睇下會唔會窒死佢啊？佢哋好似準備開始接受訪問，係啊，呢度全部個個都係師傅級嚟，係喎。點解今日阿萬潮叔會邀請咁多師傅上嚟嘅咧？其實我哋就係講睇下隨時嘅，會俾大家了解下殯葬嘅嗰個儀式啊，可以做，大家俾同人多啲了解啦，唔使咁驚，忌諱啊啲咩啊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大家嘅一個教育咁啦，係啊，講俾你聽，喂，其實咧有唔同嘅做法嘅，咁啊俾大家去了解多啲，咁就係啦，令到大家嘅子孫咧都係帶住一個孝心去做，孝心同埋成人。成人啱，係啦，你往生者就係咧順利去投胎啦，咁繼續喺度嘅子子孫孫咧就能夠帶住個孝心繼續去參拜嘅。學興紅，興紅，着咗自己嘅衫，係啊，自己套戰衣啊。衫
係大同小異嘅。係你睇佢頭殼戴個帽，廣府、福建都係客家。哦，係咩？呢個係呢個係潮簡。潮簡啊！以前咧啲官員啊上朝啊，要攞個潮簡。哦，上朝見皇帝嗰時嗰個。係啦。哦，師傅就係律師。哦，師傅律師。即係每一個人在生梗有做錯事嘅。師傅係幫你哋滅喺大骨嗰度滅，滅到最輕嗰個罪。做咩佢會打嗰塊木咧？就好似律師曲嗰個錘仔咁樣，道理係一樣嘅。东方红来太阳升啊，先生就是毛泽东啊，掌管三界大整頓啊！又考唔到試啊！咁樣阿爸阿媽做錯冇理由嗰個交俾佢細路哥去受苦啊！咁我哋盡量去幫佢解決嗰個問題。哦，所以 Mr. Lee 幫你處理呢個問題啦。Mr. Lee 啊，Mr. Lee。哦，Mr. Lee，哦，你好，Mr. Lee，你好。咁大個人咧，我好多謝師傅你哋全部，好多謝，真係好多謝，因為我哋要俾成個馬來西亞人知道咩叫做我哋喺嗰個喜冠曼做嗰個破地獄嗰出戲，哎呦，其實我幫你我喊啊！因為好多舊藥，即係講有啲傳統嘅嘢唔使跟到咁足，最尾都係叫佢女做嗰個法事啊嘛，啱唔啱先？好多時候就係講阿爸嗰啲仔女離開阿爸，唔照顧阿爸，即係我哋好多啲係掉出嚟，就算仔女有錢，你哋都唔照顧阿爸，我執你老人院啦，或者我哋咪睇你都唔會睇你。好多咁樣嘅問題，我哋做救護車咧，好多時候咧，佢哋會俾嗰啲假電話號碼。即係我哋載咗去講起佢屋企有咩電話號碼，全部都係假嘅。佢唔要照顧啊？佢唔要照顧。嗰醫生話打俾佢冇呢個電話冇啊，地址又俾假嘅。家人我唔俾你睇，你唔俾我睇啦。搶屍啦，乜嘢都有嘅。我做咁多耐咗，咁耐咗，搶屍劫屍都有嘅。劫屍都有添啊？劫屍啊！攞車嚟撞啊，劫屍啊！阿爸阿媽有錢咧就劫屍，阿爸阿媽冇錢咧，你哋做咯。阿爸病咗6年啊，冇人睇啊，冇一個人睇。阿爸過身啊，阿爸嘅車去愛，阿爸屋去愛，乜嘢都愛。阿爸係叫我哋載咗4屍去馬六甲，即係屋企做嘅裝禮。佢嘅仔半佬劫屍，佢嚟到就問你阿爸嘅車鎖匙邊度？我阿爸嘅屋企銀喺邊度？呢啲嘢就所以好悲劇啊！其實一個厚道，呢個厚道好重要。做完呢個法事啊，咁佢仲可以令到後人咧都個心係會安樂，係啦，繼續去行自己嘅路，係咪？好重要，係啦，我哋後生嘅要珍惜。冇錯。當我哋每一日開到眼嘅時候，就要珍惜所有身邊嘅嘢。係。可以做嘅話，就盡量去陪。唔係多同長同久嘅時間。或者你陪1粒鐘、2粒鐘都係陪。係。有時間就約下老人家出去食嘢，又翻到屋企，起碼知道老人家嘅近況。係啊，傳統嘅中國文化咧，我哋咧應該要好好保存落去嘅。
係。依家準備就緒，好似而家開始啦。係啊，佢直情係好似咧 TVB 咁樣咧，而家喺度幫佢哋 set 個咪啊，因為每一個人咧有個咪喺後邊咁樣擰翻上嚟嘅。輪迴尋緊的人揮之不能，徘徊來生的妄想，還未斷的根，求誰來比問？因為咧個咪已經 set 好晒啦，咁而家開始要做榜啦。輪迴尋緊的人，甘心可能逃犯纏腰的。萬兆叔叔啊，好精彩喎！真係，我覺得呢個係大開眼界。係啦，師傅真係今日請到師傅你嚟，係唔係咁簡單，因為全部師傅都做咗好耐啦，咁樣知識都係好多，因為好多嘢我哋真係唔明白嘅。我哋做後子啊，我哋有啲嘢我哋要知，有啲嘢我哋要知道。係咁樣，我真係好多謝師傅，真係。我想第二集啦，唔係第一集啫，有第二集。係喎，已經係 misunderstanding 咗。咁我嗰時以為頭七啊嘛，係咪啊？因為同一日噶嘛，原來唔係嘅喎。跟住仲有咧，拜祭嘅食物咧，原來都有唔同嘅喎。正話喎，胡師傅講嘅，佢係佢嘅死忌同埋佢嘅生忌，生日咁樣。係。跟住就計算到嗰個回運嘅，我哋唔係我哋立亂做嘅，係7日就係回運啊嘛，冇理㗎啦，係咁樣冚唪唥去鋪啲麵粉啊，又等佢翻嚟啊，睇腳印係咪？跟住仲好笑，就攞錄影機等住所錄佢翻嚟啦，有麻布，有跟阿孫。它輩分不同，就是說麻就是代表孩子啊，帶白就是代表是那個兄弟姐妹啊，就是往生者的弟弟妹妹啊，如果帶深藍色就是所謂他的孫啊，就是自家的家孫哦，然後淺藍色就是外孫哦，深青色就是曾孫哦，淺青就是外曾孫哦，我們就是以到紅色為主啦，紅色就是代表他的第5代了啦，我們就是俗稱叫6代啦，這是6代同堂，它就會有紅色。還有一個問題是我問你哦，為什麼做父母的不可以送自己孩子呢？哦，係喎。OK， 因為我們講求這個是這樣子哦，我們講我們福建話講求後教頭啦，何罪教頭地啊，就是說如果你長輩一直去送你的晚輩來講咧，你後面就很快就沒有人了。我哋咧有冇留意到阿師傅咧個頭飾都係唔同嘅喎？係啦，佢嗰個帽咧係令到就可以咧代表咗唔同嘅福建係嘛？福建嘅，咁呢個咧係廣東嘅帽嚟嘅，咁所以咧就係會有唔同嘅帽去代表嘅。咁我哋有道教，我哋有道法，我哋有個靈旗，有靈旗，有種佢嘅嗰種文狀咁樣，正式你係去入室弟子，你可以道法，你學法修法。有咁嘅嘢，打嘢。屋企有揦仔嘢咁啊，你哋可以幫手。揦仔冇問題嘅，我哋通常我嘅師公教我哋係和神送鬼，我哋冇去修復個，就講我哋拜請你飲飽食醉，請你離開。哦，請走佢。我話我捉你咩？我嘅咧我就講，冤魂何謂冤魂？因為佢冇家屬拜佢，佢都冇得食冇得住，佢淨會喺個地方。咁佢已經好慘咗，你收復佢運喺嘅一個啱咁樣嚟翻騰，好慘。我哋和神送鬼，我總之同你拜送咗，而家呢度有人住咗，請你冇喺度騷擾食飽你啊，請你走。都幾好啊！你叫和神送鬼嗰啲捉魔戰師咧係就拍戲嗰啲，嘅張戲比如你嘅冇卡落咁緊張嘅古仔，你冇戲睇嘅。其實因為佢都我有地方俾佢去嘛。好似你哋所燒嗰啲靈屋啊，咪有啲工人嘅，咪有啲童男童女啊、車夫啊，就嗰啲冇家屬拜嘅咯。真係想，但係而家唔係，我有家屬拜都有人燒喎。就啱，有啲佢燒咗過後，就會記得嗰個無名氏咯，都唔會再記得嗰個無名氏啊！佢啲錢都會用晒啊嘛，咁樣其實可以扶喺嗰個公仔嗰度打工。真係有時有啲嘢嗬，哇好多嘢啊，好多嘢要學啊！
哦，呢個咪阿師傅嚟咯，係啊，哇上報紙嘅喎，係喎，緊要嘅喎，南洋商報喎，南洋商報，個儀式係點樣？保留咧一個好完整嘅大馬婆地獄。個斗六公用嗰個拍攝啦。以前留錢俾你，現今我哋有壽祿嘅。咩嚟嘅？壽祿啊！壽祿即係咩意思啊？壽祿啊，即係文憑啦，有文憑哦，呢個係我爸嘅。我有證書嘅，山中國龍虎山。哦，中國龍虎山啊！哦，係喎，呢度寫明啦，江西省龍虎山。仲話博親。哦，呢個係師傅，呢個就係阿師傅本人個相啊。哦，證書添喎。要上課啦嘛，師傅。有啊，要上課啦。哦。係啊，真係大開眼界真係。唔係，我諗住我着你件袍啊，去掕㗎啦。哦，冇木工做啊，去掕㗎啦。幾代咁樣傳落嚟嘅。係啦。咁係咩意思啊？嗰個神嗰個城門嘅總城門嘅呢個。我哋得嗰條有得睇嘅。嘅掌城門嘅呢個。有幾多種啊？有4種，跟住佢有其他係什麼神名嚟嘅。佢話呢個係咩樣嚟嘅？呢個屬於嗰啲係陰差大神嘅樣。陰差大神嘅樣啊！你有幾種嘅，佢唔係個個都一樣樣嘅，有啲惡相嘅，有啲文相嘅。阿師傅，你上過好多次報紙下嘅喎，師傅。係啊。你知唔知呢個嘅文件入邊咧，有啲係1970幾年㗎？點解你保存得咁好嘅，阿師傅？好犀利啊！你好犀利喎！所以佢全部佢係要過膠嘅。你知頭先嘅證書有啲證書係1973年。1973年我未出世嘅先喎。係中國報喎，係喎，2008年喎呢個係。有好多證書喎。個師爺廟嘅。咩叫師爺廟？師爺廟做嗰個神棍嘅。哇！睇嗰個相就已知係好多年。好耐之前㗎咯，呢個係咪？大過我呢張相。呢啲大過你添啊！哦，中間坐喺度嘅邊位咧咁？呢一個。中間嗰個係家父咯。哦，家父嚟嘅，哦。大家都似樣喎，係啦。呢個有80年啊，呢個。80年啊。80年嘅相。80年嘅相。我應該係做呢啲叫咩？法師，即係人哋過身嗰啲法師。係好難得嘅，可以錄到佢哋咁樣嘅嘢。因為我哋可以呢個好特別咯。今日真係大開眼界，即係睇到唔同派別，即係唔同籍貫嘅法事嘅儀式，同埋佢有咩規矩啊，同埋佢哋嘅諗法有啲諗法又唔同嘅喎，有啲解釋又唔同嘅喎。係啦，係喎。你師傅話點樣講係頭七點啊？係啦，會運。係啦，係啦。我哋成日撈亂啦，頭七都係會運。快啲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真係印度人，我喺醫生樓執翻嚟嗰啲冇人啊，要一個印度人去攞齋香啊，70蚊。即係因為佢冇仔女嘛。冇仔女叫一個印度人。哦，就單番賣水咁樣啦。單番賣水咁樣。70蚊。係啊。而家仲有嘅。而家仲有啊。我話好多嗰啲好辛苦嘅人，都係冇人領嗰啲，我哋領咗出嚟，請一個印度人去做呢啲嘢咯。佢好中意做嘅，70蚊齋香一陣嘅啫嘛，1-2粒鐘就搞掂啦。先啦，我哋而家身處喺咩地方？喺吉隆坡嘅廣東義山，係啦，呢一笪地方咧係比較係比較 local 嘅殯儀嘅服務嘅地方嚟嘅，係。咁呢度好似話係咧一啲商會興建嘅地方。係啦，廣東咯，廣東商會興建嘅，咁所以咧佢嘅收費咧就唔係好似人哋私人嗰啲咁貴啦，咁佢係比較平民化啲嘅，比較商業。係啦，比較商業嘅，所以咧大部分 local 嘅人咧都會嚟呢啲廣東義山啊嗰度做殯儀。你唔好講喎，但係佢個環境都幾咩？我俾大家睇下，佢個環境幾宜人嘅喎。係啊。咁而且唔逼仄嘅喎。係喎。咁地方好大下喎，咁唔似得我哋香港得個標定仔咁樣，即係嚟做係咁樣。影啲風景俾大家睇。
嗱喺我哋後邊咧，就係咧做一啲土葬嘅墳地嚟嘅，而呢一度咧就係咧做一啲咧出殯嘅儀式嘅。人開光，哦，呢個係幫個工人開光啊，教佢服侍先人啊嘛，分佢開咗光，啊，呢個兩個童男童女啊，跟住個車夫啊，開光先啦，開咗光就教佢點樣服侍啊。速龍坡，左向道先，橋上過得雲台山上上仙過，五分明香照告。當齋政治忙過先比，戶門楊貴香安人。楊端人等以不識之才名辦道，買得童男童女各一名，車夫一名。負下陰曹俾乜亡者來領用。你三個未曾開光啦，唔懂人性啊！唔知開光速見真形，東方開光啊青同志啊，南方開光班紅狼，西方開光啦好同志啊，北方開光見紅狼。中央開光啷罩天浸，開光啷罩雨是風雨，就是人啊，唔行做法，好大嘅功能啊，陽間萬物。就歸依土啦，陰府啦還需像火焚啊，唔知咧手執九華燈啊，五官七竅居齊備啦，就體態裝成，同人就頭上髮啦，如絲細潤。清新還你大姐得兩條孖邊肌，咁燒雲峨眉月啦，少麗啦清平就厭世人啊，開光從人就左右眼啊，佢現出其身啊，開光從人。就豬膽鼻啦，西啦灌頂咋，開光從人就左右意啦，今時派請就定問啦，開光從人就左右腳啦，伴住你燈先啦，你後跟啊。三杯酒啦，捉葉車，車你嘅主人落地府燒油啦。過金文橋嘛，俾你過啊，過橋啊，一定要過橋啊，行翻條陰府嗰條路啦。
徘徊來生的往生。蒼天慷慨的一盞路燈，給傷痛引導超脫往來生，又在等分岔的走馬路，反看人生，大概超出命運。多少的往事中給抱憾淹浸，將灑脫在心內幽禁，留在這季洞穴台共振，輪迴塵間的人揮之不能。幫佢開光啦！我依家就開光入伙嘅。開光入伙啊！即係開咗光變咗俾你知道有屋契有剩係嘛，有地契嘅嘛，呢間屋。啲下邊啲遊魂野鬼就唔可以霸佔佢噶嘛。師傅開咗光係即係係咪有咗個律師做咗牙蘭啦？呢個律師啊嘛。揮之不能，徘徊來生的往生，還未斷的根，求誰來悲憫？仍還顧往守往後。我哋咧而家咧就去嗰邊，因為咧佢要將個紙紮嘅祭品咧冧高佢，跟住先可以點火嚟燒俾先人嘅。搭好佢，咁一陣間咧點火嘅時候先要去燒着佢嘅。滄桑的聲線哼起了男音，響起牽掛種種世事如雲未結束，偏偏起了一支最後沒明日的夢，輪迴塵間的人揮之不能，徘徊來生的往生，還未斷的根，求誰來悲憫？仍看抹不開的細塵傷感，輪迴塵間的人，今生可能度化纏繞的半生，隨落葉生根，無用來悲恨，回望在多少遺憾中抱到的眾生，才覺已得到確認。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